間學校都算 OK， 因為我哋係中產嘅家庭啦，咁同埋我哋啱啱打冧咗舊年打冧咗一間啊嘛，咁咧52座咧，52座咧就得一間咧，咁你係咪好啲咧？所以咧就我哋算係咁。咁頭先聽你哋啲咁即係啲環境學生，我哋幼稚園就好啲，即係唔會咁樣呃我哋噶嘛。之後我哋咧，其實我哋就唔會受小朋友氣，我哋會受家長氣。其實有啲家長咧真係，因為我哋係幼稚園都要交學費，好多時小學唔使交學費咧，佢嘅要求唔會咁樣嘅。佢哋交學費咧，佢要求好高，咁所以有啲家長咧個態度係差嘅。咁但係如果去到我度咧，我係唔睇得㗎，即係我會係同佢傾偈㗎嚇，即係佢鬧完個老師都好啦，我會話佢嘅。咁即係如果你話之中咧，當然我哋都會客氣啲，但係我會話俾佢聽，其實老師係想同埋你一齊去教呢個小朋友。咁我覺得你唔好尊重老師咯，咁我真係咁同佢講嘅。咁so far都好啲嘅，即係我哋就唔使受啲學生氣啊。咁家長咧就係間中啦，因為始終我哋個階層唔同，所以頭先我喺度諗緊會唔會係個區分？學校係啦，個 banding 嗰度啊，咁係好多因素喺度嘅。中產啲家長好基建㗎，係咪錯？唔係㗎，唔係㗎，不過佢會尊重嘅。社工啊，係嘛？佢係會係啊，有啲家長真實例子，佢同個老師講嘅時，佢同個老師有啲唔滿意老師嘅做法，我介意。咁我跟住佢就我出封律私信俾你。佢翻屋企，佢自己寫封信，嗰封就係私信，因為佢律師嚟講。呢啲係中產家庭。你揾你署名，我又寫嗰封律師。係啊。即係我覺得咧，中產階級咧嗰班好啲啊，家長好啲。好啲。好似陳長做嗰班真係，你真係。好啲之餘咧，當然都有一啲咧就好少唔使去調節，即係有啲家長真係大會，有啲就係好巴閉，但係問題睇下你有冇理由咯。同埋譬如可能去到我哋叫最高級啦嘛，咁佢會好少少咯。我哋教得耐啊嘛，即係有時用專業呢個角度同你講咧，就容易啲咯。老師嗰度就頂唔順嘅，自己老師咁但係我真係唔好抵得嗰啲好巴巴閉閉嗰啲，我又唔驚嘅。試過有個家長真係好牢嘈㗎，真係咁盡量都係同佢講道理咯。so far都 OK。咁我見到你咁樣就真係好辛苦咯。如果你要變臉咁都幾係，係嘛？都係咯。所以而家點肥都好多啦。其實我唔係淨係受學生，我覺得學生係最無知嘅。其實我原諒佢哋嘅。其實佢後邊嗰個支持嗰個 back 嗰個 support 係最重要係啲家長。因為咧啲學生點解會咁大膽咧去頂撞老師咧，甚至係咁多嘢都唔理咧，就係因為家長唔理。如果我哋有責任嘅家長，我都身為人哋家長係嘛？咁我哋如果翻到屋企睇佢啲通告啊，或者樣樣都跟輯得好嘅，佢仲根本上佢冇理由個細路會變到係咁啊，係嘛？就係因為其實歸根究底都係大人嘅錯，我覺得唔係細路仔嘅錯。其實我根本上係原諒佢哋呢班細路，我覺得呢班細路係最凄涼㗎。係啊，會可憐㗎，冇錯啦。其實咧，我咧教書咧，有啲同事咧就專門揾嗰啲乖啊嗰啲咧，就成日即係氹佢哋。我唔係，我揾啲最差嘅態度最惡劣嘅。我希望係幫到社會，唔係淨係幫佢哋。係因為係將來佢哋出社會，所以咧我咧係不停咧就晏晝就算食飯都好啦，或者咩咧，我盡量抽時間去打電話同啲家長講啊，講道理啊。其實係最重要，根本上就係家長受教育冇錯。如果你係中產家長有受教育咧，佢明白老師咧係講乜嘢，因為嗰啲家長根本上佢完全都即係唔知係打橫定打點啊，都唔識講㗎，即係只有佢自己嘅諗嘅方法。